煮淡啲，你又嫌冇味；而家煮鹹少少，你又話食唔落。你究竟想點啊？啱啱先生放工返嚟，喺門口就聽到個太太喺度怒敲。媽咪一眼見到個仔返嚟，即刻就將啲食物塞落自己嗰個口裏邊。新抱即刻揾隻眼盯住佢。個仔試咗一啖，都即刻吐返出嚟。我唔係同你講過，阿媽有病噶，唔食得咁鹹噶。咁好啊，媽係你嘅，你自己煮啦，下次。個新抱好嬲，即刻衝咗入房。個仔嘆聲一下，就同個媽咪講：阿媽，唔好食啦，我煮個麵你食啦。阿仔，你係咪有嘢要想同阿媽講啊？如果有嘅，你就講啦，唔好擺喺個心裏邊啊。媽，公司下個月話升我職，我將會好忙。而老婆呢，佢話想出去做嘢，所以阿仔，你咪想送阿媽去老人院啊？個仔冇出聲，喺度諗緊嘅係更加好嘅理由。媽，其實老人院冇乜唔好啫。你知道啦，老婆一出去做嘢，一定冇時間好好咁照顧你。喺老人院有得食，有得住，有人服侍照顧，唔係比喺屋企好咩？但係阿財叔佢沖完涼之後，係咁意食咗碗公仔麵。個仔就返咗去書房，望住個窗，猶豫不決。媽咪年輕嘅時候守寡，含辛茹苦將佢撫養成人，供佢出國讀書，但係從來都冇用佢年輕嘅時候嘅犧牲作為威脅佢嘅孝順嘅籌碼。但係個太太就以婚姻嚟威脅佢。我應唔應該送阿媽去老人院呢？佢不斷咁樣反問自己，心裏邊又唔忍心。財叔個仔成日都提醒佢，可以陪你下半世嘅係你老婆，唔通係你阿媽咩？佢親戚又成日咁樣提佢。你阿媽都咁大年紀啦，你仲可以陪佢幾多年啫？點解你唔可以趁呢段時間好好咁孝順佢啫？樹欲靜而風不息，子欲養而親不在啊！佢唔敢再諗落去，佢驚自己真係會改變初衷。佢打算將媽咪送到去郊外一間貴族嘅老人院，錢用得越多，佢越安心。個仔帶住媽咪去到大廳，見到最新嘅電視機，42寸嘅熒光幕播緊一套喜劇，但係觀眾一啲笑聲都冇，個個着住同一樣嘅衫，一樣嘅髮型，老人家歪歪斜斜咁坐喺梳化上面，神情呆滯。有一個自言自語，有一個緩緩彎低身去執地上一塊餅乾食。個仔知道媽咪中意光猛嘅地方，所以幫佢揀咗一間陽光充足嘅房間。窗口望出去，樹蔭下邊一片芳草如茵，幾名護士推住啲老人家喺下邊散步，周遭都好靜，靜得令人心酸。縱是夕陽無限好，但係都已經近咗黃昏。佢心中嘆息：媽，我要走啦。媽咪只能夠點頭。佢走嘅時候，媽咪頻頻揮手，張開佢個嘴，但係想講又講唔出個樣。仔而家呢一刻見到媽咪銀灰色嘅頭髮，好深嘅眼窩，面上嘅皺紋。唉，阿媽真係老啦。佢突然諗起以前細個一件事，嗰年佢6歲，媽咪有事返鄉下，唔可以帶埋佢一齊去，將佢擺喺財叔嗰度住幾日。當媽咪臨走嘅時候，佢好驚攬住媽咪隻腳，大聲咁喊話：
媽咪唔好抌低我啊！媽咪唔好走啊！當然佢媽咪最後都係冇抌低佢啦。佢即刻離開間房，即刻閂埋道門，頭都唔敢望返轉頭，驚啲回憶係咁纏住佢。佢返到屋企，見到太太同埋外母好瘋癲咁喺媽咪間房嗰度抌嘢，裏邊包括身高3尺嘅獎杯，係佢小學作文比賽《我的母親》第1名嘅作品。華英字典係佢媽咪成個月死慳死抵買俾佢第一份嘅生日禮物，仲有佢媽咪臨瞓前一定要搽嘅風濕油。唉，都冇人同佢搽落，但係老人院有咩意思啊？夠啦，唔好再抌啦！咁多垃圾，唔抌咗佢，點擺得落我啲嘢啊？係啦，你快啲掉咗你阿媽張爛床啦！我聽日要幫我媽買張新噶。喺呢個時候，佢見到好多地下上面嗰啲童年嘅照片，全部都係佢媽咪帶佢去動物園同埋遊樂場影嘅。佢哋全部都係我阿媽嘅財產，一件都唔抌得。你咩態度啊？對我媽咁大聲，你要道歉啊！我娶你就要愛你阿媽，你嫁俾我，點解你唔可以愛我阿媽？落完雨之後嘅夜晚特別靜，人同車都特別少。喺呢個時候，有一架寶馬喺路上飛馳，常常衝紅燈，嘣一聲又飛馳而過。嗰架車一直衝上山上面嘅老人院，停車之後衝上樓上，推開佢媽咪間房，只係見到眼濕濕嘅媽咪一直摸住佢風濕嘅腳。佢見到佢個仔拎住支風濕油，突然之間感到好安慰，話：係阿媽唔記得帶，好彩你拎嚟俾我。好嘢噶啦，阿媽識得自己同自己搽噶啦。你聽日要返工，你返去啦。阿媽，對唔住啊，原諒我啊，我哋返屋企啦。隨住自己越嚟越大，睇住爹哋媽咪個樣由年輕變憔悴，頭髮由黑色變白色，動作迅速變緩慢，真係好心痛。父母總係將最好嘅、最寶貴嘅留俾我哋，好似蠟燭咁，不停咁燃燒緊佢自己，照亮我哋。咁我哋呢，有冇騰出一個空間俾我哋嘅父母啊？又或者只係當我哋需要佢嘅時候，先諗起佢哋啊？其實父母親要嘅並唔多，只係一句隨便嘅問候：爸媽，你哋今日好嗎？隨便咁買啲宵夜，煮一餐普通不過嘅晚餐，瞓覺之前幫佢哋冚被，天冷嘅時候幫佢哋買啲新衫、戴手襪，偶然陪下佢哋。有時我喺度諗，我希望我嘅子女第時點樣對我，咁而家呢，我有冇咁樣對翻我哋自己嘅父母？其實生命唔係要求我哋成為最好，係要求我哋做最大嘅努力。我相信人係環環相扣嘅。而家你點樣對你父母，以後你嘅仔女就會點對待你。朋友，人世間最艱難報答嘅就係父母恩，願我哋都可以以反哺之心奉敬父母，以報恩之心孝順父母。愛情可以重新揾過，但係父母一生人淨係得一個。伴侶都唔係唔孝順，但係佢需要你哋示範感動佢。
呢啲咩嚟啊？一隻麻雀，啲咩嚟話？頭先啱啱同你講咗一隻麻雀，咩嚟㗎？阿爸係一隻麻雀啊，係一隻麻雀嚟㗎。呢啲咩嚟話？點解一直問我啊？我頭先同你講好多次，呢隻一隻麻雀啊，你點解一直問我咧？你做乜嘢啊？你同我讀出嚟嘅。今日我仔再過多幾日就3歲。我同我仔喺公園坐嘅時候，有一隻麻雀喺我哋面前。我仔一共問咗我21次呢個係乜嘢嚟嘅，而我亦都回答咗佢21次係一隻麻雀。重複咁回答係一隻麻雀。每一次當佢問我同樣嘅問題嘅時候，我總係不厭其煩咁樣回答佢，深深咁擁抱佢，一次又一次咁回答同擁抱。因為佢係我心肝，所以我冇黑起塊面，亦都冇覺得唔耐煩。